自我能量低成為弱勢心理，自己其實好想改變，但係最大嘅障礙係乜嘢呢？就係焦點效應啦。就係我哋太過於在意自己喺人哋眼中嘅形象，我哋以為咧人哋睇到我哋出醜嘅樣咧，會一世記得成日會講我哋。我哋過去輔導別人演講嘅時候咧，經常同佢哋講，觀眾其實咧係冇時間理你嘅。觀眾聽完你講嘢咧，轉身出去望自己嘅事啦，佢好快會忘記你。咁點解大家上台演講覺得好緊張呢？因為你覺得哇，大家全部都係望住你，關注緊你，你唔小心就跌入焦點效應，所以咧千祈唔好將呢個焦點效應放大。焦點效應咧俾我哋帶嚟嘅係乜嘢？弱勢心理啦。你覺得哇，周圍嘅人眼睛全部都係望住你，你塊面突然間就會紅，你心理一下子要強勢，就變成弱勢。所以上台之前要放鬆一啲，俾自己多一啲嘅肯定，你嘅心就會變得越嚟越強啦。更多提升心理嘅方法喺線下課程上，我哋會多啲講嘅。如果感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評論區留下焦點效應，我哋會聯絡你。